咁啊，繼續要同你哋做節目啦。跟住有 Doris freeze 咗而家 freeze 咗好耐添，慘，死啦，係慘啊，完全。好慘。喂，Doris，hello， Doris， 係走埋。唔見咗。Hello， 大家好，我叫 Doris， 我係 Ricky， 我係 Vinci， 我係加拿大嘅卡加里，我係住喺波士頓嘅加拿大人。我係 Sacramento， 歡迎收聽講乜東啊，講乜東東啊！歡迎大家又嚟到我哋睇禮拜二、禮拜六準時出片嘅講乜東東啊！咁啊，我係 Ricky、Doris 同埋 Finch。咁啊，今日咧就講個輕鬆少少嘅 topic 咧，就係其實咧就唔係特別，我特別唔係呢個特別嘅 self promotion 嘅，只不過咧就有我哋嘅網友特別留言，就想問下我哋。唔係佢其實淨得想問你啫 ，Ricky。咁我錄晒得啦，唔使，咁咪可以剪走呢兩。拜拜。可以剪走下咧側邊嗰兩位係咪？咁我哋講下即係我哋講下啦，大家成年人啦，都成年咗好多年啦。咁我哋其實啲中文點樣學翻嚟嘅咧？咁啊，邊個講先啊？Vinci 講先啦。哦，好啊。其實我都唔係好清楚。自己嘅中文係點學翻嚟？因為其實講呢個話題都幾好，因為咧我哋做家長咧，我成日都或者會俾自己壓力，話一定會要有一個好完美嘅環境，叫個女咁成日講中文啊嗰啲。但係我諗翻自己學語言唔係咁嘅咯，即係話我。雖然我爹哋媽咪喺屋企就一定要講中文啦，但係佢哋冇話特別點督促我咁講中文咯。我又識寫識睇啦。咁其實呢啲大部分都喺星期六嗰啲中文學校學翻嚟嘅，因為我爹哋媽咪冇特別話自己。買啲作業簿啊，叫我學中文啊，或者好細個有咯，但係返咗中文學校之後，佢哋都冇特別咁做咯。咁所以諗返起我都因為我細佬妹都有返中文學校，但係佢哋都俾返晒先生，而家都唔識寫唔識睇。咁所以係咯，諗返起或者我自己對語言係有天分咯，但係。諗翻起我都話我都唔記得有咩特別係學到，或者睇喺屋企睇中文電視，好多電視劇都會有字幕，咁會學到少少字咯，但係咁多咯。咁你中文學校係廣東話定國語㗎？廣東話有講係同埋係即係伴奏嘅，咁就3個鐘啦，3個鐘之內有3個字係recess 啦，跟住有半個鐘會學普通話，咁所以我都識少少嗰隻啦，識少少扮代表。OK， 原來係咁啊！哇，咁即係其實都係即係中文學校，跟住靠自學，包括 TVB， 即係香港某個大嘅電視台嘅睇嘅電視劇咁啊，就有啲中文字咁就 recognize。但係冇專登咁去即係特別話我要學中文咁咯，冇咁嘅嘢咯。OK， Doris， 我咧就我媽媽完全唔識講英文嘅，咁就通常都係梗係同媽媽學講廣東話啦。咁細個嗰陣時，我媽媽咧時時都帶我去睇電影嘅，對面街就係個電影院嚟嘅啦。咁就間唔間中我媽都帶我去睇電影嘅。咁咁你知我媽媽係單身媽媽，就日頭通常都唔喺屋企嘅，所以接觸咧只不過係禮拜尾接觸嘅啫。咁同我哥哥咧就多數都係講英文噶啦，大地都係淨係講英文嘅啫。咁其實搞笑一樣嘢就係到我去高中嗰陣時咧，就單戀一個香港仔啦。咁為咗即係有話題啊，親近啲佢啊，就佢就好中意睇電影啦，香港電影啊，粵語長片啊咁咯。咁佢咧嗰陣時你記唔記得？係啊，粵語長片因為
有好多集噶嘛，好多集追集噶嘛。咁你記唔記得嗰陣時係你可以參加一啲咁嘅 membership，咁你就可以租片噶，租幾多集咁啊，又還幾多集，又可以又租幾多集。咁佢專門租片嘅，咁佢就私底下就錄咗落嚟嘅，咁佢就收集咗好多，咁佢就俾我哋借嚟睇。咁嗰陣時又好興唱卡拉 OK 嘅，咁我咧，我係唔識睇唔識寫嘅。其實原因係因為細個嗰陣時，第一媽媽冇錢啦，第二就我嚟到美國嗰陣時，我係好笨嘅，我連學英文我都好遲先至識流嚟即係讀英文嘅。咁所以我媽媽驚我追唔上英文咧，咁所以佢就話：你英文你都唔掂啦，我點可以即係仲送你去中文學校啊？咁樣咯。咁所以就冇學過。咁但係到高中嗰陣時，就卡拉 OK 為咗要親近嗰個香港仔咧，咁就死背咯，就用英文嚟拼出嚟喺度背啊，或者就一字唱就一字揸住我啲咁嘅啲英文嗰啲咁嘅字嚟嘅，即係咁樣唱咯。其實我哥哥都係一樣嘅，我哋兩個都好中意唱香港卡拉 OK， 但係兩個都喺度背啊背。但係咧背下咧，你又會認到某啲字喎。咁某啲字咧就變成係幫助你。OK， 我記得呢個句子啦，就幫你開始呢個句子啊嘛，即係提示你咁樣咯。但係你哥哥就係咪因為有個香港嘅女仔想追，所以先同佢一齊？冇呢樣嘢冇。愛情嘅魔力。係啊，因為佢當其時到高中嗰陣時，我啲廣東話得甩下噶啦，講得唔係好流利噶啦，就講咗好多 Chinglish 噶啦。我哥成日都話：你加多英文過你講廣東話。咁但係因為呢個香港仔就變成我就可以繼續即係鍛鍊多啲咯，講廣東話同埋睇多啲香港電視片咯。OK， 唔係呢個故仔百聽不厭。聽過好多次，但係都覺得好開心。Anyway，咁後期咧，即係而家就識咗我哋啦，搞到每個禮拜起碼要傾2次偈啦。咁 but other than that，咁都係啲中文都係繼續咁樣。咁喺屋企咧，我先生係唔識講廣東話嘅。咁喺屋企同我啲小朋友同我先生都係講英文嘅啫。咁而家我媽媽就同我一齊住，咁所以就至少都有同佢談吐用英文，用廣東話傾偈啊，談下嘢咯。OK， 唔係，但係我覺得 culturally 方面其實你係識嘅，即係起碼即係冇我哋嗰啲咁深入啦，但係起碼你識啲啦，即係都識啲，即係譬如阿 Agnes 上次講個撞鬼啊嗰啲咁嗰啲言語嗰啲，你都係識啲嘅。睇得多香港片，你自然會執到呢啲噶啦，因為香港。即係如果最近來嗰啲咁嘅俗語咧，我可能唔識啦。好似你話咩 FF 啊，或者上次你講係啦 A0 嗰啲咁，我就完全係唔知你講乜啦。咁但係舊陣時嗰啲咧，咁就聽得多啦，係咪？功夫黑數你都會聽到100個啦。OK， 你嘅咧就係睇功夫黑數嘅嘛。係唔係我明，即係呢個電影，即係港產片咧，好多人香港都唔係好明嘅。香港人咧，by the way咧，香港人係唔睇劇嘅，知唔知啊？即係大台嗰啲 TVB 嗰啲劇咧，香港人係唔睇劇嘅，因為太忙啊。其實佢哋都未放工，香港啲人7、8點先放工食飯，咁翻到屋企都10點啦。睇咩劇？咁嗰陣時《歡樂今宵》好似好受歡迎嘅喎。係咁，歡樂今宵係好夜先。好夜嘅，《歡樂今宵》係臨瞓前睇嘅嘢嚟嘅，好夜嘅。咁但係即係直情係 late night show， 即係嗰啲 Conan O'Brien 啊、Jay Leno 嗰個位嘅，其實係嗰啲咁嘅位嚟嘅。但係講緊啲劇啊，嗰啲劇集咧，其實香港人係好少睇劇嘅。除非有一啲即係譬如黃子華拍劇你未睇咯，但係其實好少人睇嘅。其實所以我覺得咧，香港呢啲拍劇呢啲產業係其實俾我哋呢啲我哋呢啲海外嘅人去睇嘅，真係嘅，即係我覺得係咁啦，起碼。Anyway 咁啊，到我啦。咁我其實就唔係喎，Doris係你越南出世嘅嘛？你幾多歲嚟美國啊？我3歲嚟到美國。即係你兩位都3歲啦。算係，即係真係啦，即係3歲嚟。咁其實同兩位3歲嚟
美國、加拿大嘅朋友啲中文都仲有可以咁樣交流到，其實你哋好叻㗎啦。咁啊，首先係鼓掌俾你哋，鼓掌先，多謝，恭喜晒恭喜。咁我啊唔同啲嘅，我就真係我11歲小學畢業先至由香港咁啊移民去加拿大。咁所以其實當時我去到加拿大嗰個位，就即係睇明報星島。其實講埋人哋啲報紙出嚟咁做乜？但總之明報星島，你要逼佢係咪香港就係唔係加拿大有呢兩份中文報紙嘅，有加東同加西版添嘅。咁咧就 at that point 我啱啱去到加拿大嘅時候都已經睇識睇報紙㗎啦，啲中文字，所以都即係其實都 OK，即係咁咁嗰陣時啲英文渣啊嘛，咁啊又要由中文學翻英文啊。學下咩叫灰熊啊！想當年溫哥華仲有籃球隊嘅時候，就知咩叫溫哥華灰熊啊嗰啲咁嘅嘢啦。家人隊啊嗰啲嘢都係由嗰陣時開始，即係咩叫 Canucks？Canucks 其實唔係一個字嚟噶嘛，其實係一個即係 nickname for Canadian 咁解啊嘛。但係中文有個譯名叫做家人隊啊嘛，咁咪家人隊咁咪學識咯，即係由中文學翻英文啦。咁而且咁呢個係一回事啦。咁所以即係中文嘅程度一直即係當時一直都比英文強好多。Right， 咁都係即係呢個一回事啦。但係點樣 keep up 咧？一嚟就睇劇啦，都有追劇嘅。想當年你話嗰啲租帶跟住自己錄帶嗰啲啊，《尋秦記》啊，我都有睇。《尋秦記》20年前嘅事啦，已經知唔知啊？哎呀，我都話，哎呀，講到自己好老添。喂，突然間覺得自己好老啊，係咪先？咁《尋秦記》我哋以前唔係又唔係租帶嘅，係租碟嘅。你哋有冇租嗰啲 laser disc 嘅？哎呀，又講翻自己好老。嗰啲 laser disc 我記得係卡拉 OK 就係啦，卡拉 OK 嗰啲大碟就係嗰啲大碟係啊。我阿媽會租啲卡通片俾我哋睇嘅，跟住會錄翻低先還翻俾佢哋。哇，租大碟添喎！哇，真係好耐咯，呢啲就真係好耐。Anyway， 我去到加拿大嘅時候就已經冇大碟呢樣嘢啦。對我嚟講啦，Anyway， 咁我哋就係睇帶啦，租帶咁嘅啫，咁睇，即係都有追，即係同香港嘅港劇都追到好貼嘅。咁所以即係嗰陣時嘅講嘅説法都好接近。但係後尾咧，我即係有一次。唔知喺節目講過啊，定係我哋傾偈嘅時候講過咧？就係我由細到大咧，其實對歷史係好有興趣嘅，係好奇怪嘅一個即係現代人咁樣啦。但係我就算喺香港嘅時候，4年級開始，因為玩《三國志》，Finch 有冇玩過《三國志》？有冇聽過？你有冇玩過 DOS 年代？即係仲要 command prompt CD 點嗰陣時嗰啲電腦，你有冇一部咁嘅電腦？有，但係冇嗰個 game 咯。但係你知就係咯，但係有聽講過呢個 game 啩？我唔知啦，算啦，冇聽過。因為你都係後生嘅，都係。But anyway，有個 game 叫《三國志》，咁就呢個 game 就係嗰啲 strategic game 嚟嘅，就唔係純打嘅，但係就要即係你攻城點咁樣，就覺得好有趣。跟住就開始問下咩叫《三國志》係咩嚟嘅咧？咁樣跟住有劉關張啊，由嗰啲開始咁樣講係。咁由即係我真正嘅歷史由嗰陣時開始講，4年級香港啊，仲喺香港。跟住都話嗰陣時自己靠自己讀書，6年級臨離開香港嘅時候，我嘅中文歷史嘅程度都已經係中2、中3咁樣啦，就係中2啦，真係純中2。咁跟住我臨走嘅時候，我阿媽仲好有趣地買咗中學嘅中國歷史嘅 textbook 俾我，咁嗰啲悶到黐肺嗰啲咁嘅書，就好悶嘅嗰啲嘅中國歷史。你如果你中意睇古仔 ，that's great。但係你嗰啲 textbook 咧就係講邊一年做嗰啲咩發生咩事嗰啲咁樣嘅，就係哇悶到抽筋嘅。咁所以我就好唔中意睇嗰啲嘢。但反而咧就自己去即係其實都係同興趣好有關係，即係唔係為咗中意邊個啦嚇，因為我就算中意。即係中意香港人嘅女仔或者唔係香港人嘅女仔，咁我啲中文都係咁叻㗎啦，所以得心即係唱 K 啊嗰啲嘢，咁唱 K 都有嘅，唱 K 就即係追啊陳奕迅啊嘛嗰陣時，咁所以佢啲歌又背得晒，又講得晒啊嗰啲咁嘅嘢。咁跟住咧，最重要係我覺得有幾樣嘢嘅，一係歷史嘅維繫啦，自己中意睇中國歷史啦，咁中國文學啦，同埋即係流行曲嗰啲就比較少啲嘅，但係呢兩樣嘢文學。同埋藝術啦，因為大家都知我有寫書法噶嘛，咁我個書法老師咧就都幾啟蒙嘅喺呢方面。就呢樣嘢就唔好話有錢冇錢，但係我屋企人係有呢個有
即係有付出啦，就係俾我去學書法，學書法學黑人。咁跟住 on top of that 咧，其他人去學書法就淨係交功課、寫毛筆字咁樣啦。但係我知道我老師得啊嘛，即係佢除咗寫字得之外，佢又即係作詩啊、背古詩啊、古文嗰啲，佢好叻嘅。所以我就上堂嘅時候，人哋就係學書法，我就學書法、學歷史、學拼音、學即係學對聯、作詩、作文嗰啲，全部有啲咩就即係佢講緊嘅時候，我又喺度問一兩句咯。咁佢又知道啊，呢個僆仔即係僆仔，呢個佢成日叫我做矮腳嘅，知唔知點解咩叫矮腳？你矮啊？唔係，佢喺人哋面前就，如果佢話呢個係我嘅高足即係我嘅好叻嘅徒弟啊嘛。但係如果喺人哋面前介紹我係高足嘅話，就太過 arrogance，所以就同人講呢個係我嘅矮腳咁樣，即係講笑。但係 in a way 佢係中意咯，因為我有興趣學，咁佢又一展抱負地有一個人願意跟佢學咁多唔同嘅嘢。咁佢即係有少少惺惺相惜咁，即係到即係黎老師就即係先遊咗啦。咁我都即係都係好 sad 嘅，但係真係拜佢做師傅啊，就真係喺佢身上好多嘢嘅。咁又問下佢歷史好多疑團啊嗰啲咁嘢，咁佢又會同我解釋翻。咁你跟咗佢幾多年啊？都中學 throughout 我嘅中學咯 ，throughout 我嘅中學。大學就好似冇啦，大學都仲有學一兩年，但係臨走之前就冇學啦。但係之後我讀完即係讀完書去咗做嘢，翻去溫哥華，每次見佢都會見佢飲茶嗰啲，即係成日見嘅，都會見嘅。咁但係即係有樣嘢就係、去到嗰個位，我已經即係未出身之前，即係喺中學嘅位已經係除咗學中文之外，就係 beyond 中文，我仲要學埋文化嘢嘅情況下，我就要識多過淨係中文要俾到我嘅嘢咯。你明唔明我講咩？所以即係因為個文化背景啊，歷史嗰啲嘢，所以我諗你係古人託世咯，可能。我話俾你聽，呢啲我真係準備定係有準備嘅。哦，又有道具啦，係真係有道具，叫《資治通鑑》。《資治通鑑》咧就係宋朝嘅一位文官，咁就被個皇帝拜託，就話我哋啲歷史嘢太過麻煩啦，太過多唔同嘅篇幅啦，你做一本歷史書出嚟。跟住佢就司馬遷好似，跟住咧就有個叫柏楊嘅台灣人，就將宋朝嘅版本譯做中文，即係白話，即係而家嘅版本。咁跟住就我嘅大學畢業到即係大學畢業到我去 convocation， 即係行畢業禮嘅時候咧，有3個禮拜嘅時間嘅。Instead of 呢個畢業旅行，我就係讀《資治通鑑》。哇！即係我覺得係分嘅 in a way， 即係好 crazy 嘅呢件事，我覺得真係傻傻地。不即係對我嚟講，我覺得係即係有呢樣嘢咯。咁 on top of that 仲有另外一樣嘢，就係我除咗學中文，我有學日文噶嘛。咁大家學日文嘅 motivation 又係唔同啦。我嘅師兄咧，即係其中一個 family friend 啦，識咗好耐嘢。佢學日文，因為佢想睇《浪客劍心》，係一個漫畫嚟嘅。咁佢覺得睇中文翻譯本咧就唔夠到位，所以要學日文就睇翻日本嘢啦。咁咧我就中意睇咧，就支持香港人咧就中意睇呢本叫做《火鳳燎原》嘅嘢。咁呢本嘢咧由我中學9年級就一直連載到而家啦。哇！即係呢個人仲未，即係好犀利嘅，畫三國嘅古仔可以畫咗咁多年，黐線，都唔知有冇20年啦，有啦，有20年啦，差唔多，即係佢繼續仲係畫緊嘅，咁但係即係仲係好支持咯，即係好似 Doris 咁你係為咗愛情而又唔係愛情啦，即係呢個單戀一個對象而學中文啦，我係為咗睇漫畫，所以就一定要 keep 住自己中文咁好咁樣啦，呢個就係咯，即係仲有 on top of that 就繼續有呢啲。即係中文歷史研究啦，真係好 crazy 嘅，我覺得。即係我呢啲中文歷史個位咧，即係我想講一樣嘢嘅，大家你哋可能真係唔知，中國歷史即係源遠流長啊，即係比起好多其他國家嗰啲歷史都耐啦。但係咧，我可以話俾你聽，清朝最尾一個王朝啦，清朝啦，淨係一個人有某啲學者淨係學康雍乾
即係康熙、雍正、乾隆三代人三個皇帝，淨係學呢三代嘅嗰段時間嘅陶瓷嘅藝術都可以攞個 PhD 出嚟，話你聽，即係可以咁 niche 到咁 cut 得咁細，都可以做到咁樣嘅話，咁其實真係基本上你學識中文，即係中文嗰個功力幾深厚，即係你即係要學嘅嘢真係幾深厚，所以你啲中文真係點可以唔好咧？即係對我嚟講啦，咁所以我又即係有陣時翻香港咧，最開心就買呢啲咁嘅書啦，講秦謎，就講即係揭秘幾3000年之前嘅謎，即係究竟發生啲咩事啊嗰啲咁樣，我又好即係我睇到啲我哇好開心，好中意咁樣，即係 short 嘅。喂 anyway 就係咁啦，所以我啲中文點解咁又話好咧？其實都唔係好好嘅，只不過即係識咯。你好有研究嚇，同埋比起我就有意義啦。你學中文，我就係為咗親近一個香港仔咯。但係你冇親近完或者冇親近，你而家都仲係學緊啊嘛。係一個好嘅開始嚟嘅係，即係嗰個開始可能係比較負碌啲，但係起碼即係個 progress 係好噶嘛，係咪先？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就即係好慶幸遇到你哋啦，同埋遇到嗰個 Cantonese parents 嗰個 group 咯。因為當時我唔知有呢個 group 噶嘛，係我第一個 group 就識知道有 subtle Cantonese traits， 咁都覺得好搞笑。咁後來我好似係 Jennifer 介紹我話，誒你有冇 join 過？你個鄰居 parents 係啊，你同你鄰居又好關係，又好好嘅，即係又話。即係犀利到咧，用個 group，但係點解我知咧？因為你哋會用個 group 嘅名義，即係喺個 group chat 咧，就係話喂，今日個越南鋪嗰度唔知咩炸肉啊，定係乜鬼嘢個 sandwich 好平啊，我買埋你嗰份送去你屋企咯，好冇咁樣 ？OK。咁其實因為咧，佢開咗佢個台咧，就啱啱1年個 anniversary，咁所以我想俾啲驚喜佢。哦，原來係咁。好 OK，咁呢個。係啦，就係少少嘅獨白啦，講下我哋點樣學中文噶啦，所以就係咯。咁啊，有啲咩補充啊？都冇，好啦，都好似我之前咁講啦。我哋有陣時會覺得我哋要成日督住個細路講中文啊，要有一個好完美嘅環境嚟學啊。但係即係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同埋唔同嘅方法嚟學咯，又冇話啱定錯咯。係。咁所以講翻呢啲嘢都幾好嘅。係，唔係真係認真啊！即係我覺得係 environment 係一回事啦。咁如果講到最尾佢係真係對呢件事冇興趣嘅話，咁你逼都逼唔嚟嘅。認真。咁但係如果佢真係好有興趣，譬如我個仔啦，咁講啦，亂作嘅啫。但係佢話我竟然間唔知睇咗啲乜嘢，令到佢對維京人嘅歷史好有興趣，所以想學 Swedish 啊、Norwegian 啊嗰啲咁嘅嘢。咁我會唔會反對呢？咁都唔會話十分反對嘅。你有興趣去學，咁起碼係有意義啊嘛，算係啦。OK，阿 Doris 總結下。總結啊，就如果你對廣東話有興趣，就即管無論你係初期學又好，中期學又好，好似我咁完全係又唔識睇又唔識讀嘅話，好叻㗎啦！你其實好叻㗎啦，唔好。你用英文拼音又好，學絕拼又好，因為絕拼我都啱近來我先至知道。我都唔識啊！我係我自己嘅拼 ，OK，Doris 拼。係 Doris 拼，唔係 Jack 拼，Doris 拼。係。咁即係如果你有咁嘅興趣，就即管繼續。慢慢爭取機會，參加 Facebook 啲台啲 group 或者睇我哋個 channel， 慢慢進修，慢慢學咯，唔好放棄咯。係呢個係重要嘅。如果你有意願同埋有咁嘅必然，即係想學嘅話，咁啊千祈唔好咁容易放棄真。因為我覺得即係始終我哋嘅 support group 都幾大嘅。即係有問題就大家都好多時候都好踴躍去答嘅。我哋頭先講嗰個 group 啦，即係最可惜嗰個 group 唔係我嘅啦。But anyway，即係唔關事嘅。但係就係即係有啲大家有啲咩想我哋傾嘅，或者有啲咩關於中文嘅問題啦，咁盡量答啦。我都唔會話我哋 expert 啦。咁喺下低留言啦。咁啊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側邊個鐘仔。我哋下次再見啦。
拜拜拜。拜。